劉姐祝各位冇偷走我個粉絲啊！冇偷走我個粉絲啊！如果睇咗劉姐嘅示範，記得訂閱劉姐啊，點讚劉姐，大家好食啊！哎呀，吃飽未啊？你做他煎台吗？啊。哦。3个煎台吗？来，跟我做，3只是吧？我大只的，给孩子吃。行，我给你找大只的。你看你相中哪个了？这个。啊，就这只吧。呢個小龍蝦，陣間我哋攞嚟煮盤菜嘅，擠落去。嗱，仲生猛啊嗱！仲曉喐緊呢？嗱，仲生猛啊，仲識喐嘅啊！你爬走咗咯。嗯。而家我哋開火嚟煮熟呢個小龍蝦先，放啲油煮煎熟佢。有啊。嗱，仲生猛啊！哇！哎呦！哎！哎！仲識跳啊！放少少油爆香佢先，煮落去香先。哇！咁下變色啊！哦，變色啊！哎呀！咁焗一下咪容易熟嘛？焗一下。焗一下又熟嘅，蝦好容易熟噶嘛。一紅開就熟啦，佢入邊啲肉啊好，即係好容易熟嘅，俾佢焗一下嘅，即係火焗一下嘅咯。新年嘛，新年啊食龍蝦，食得嚟笑哈哈。劉姐今日祝各位新年快樂，今日係年初一，恭喜發財。大家發多啲運財嚟過呢個最新嘅一年。今日係年初一，劉姐係整啲盤菜嚟，大家欣賞下。黃芽白，跟住有雞肉，有腐皮，小龍蝦，有燒肉，鮑魚，有冬菇，有公魚翅，有豬皮，有西蘭花，有豆腐卜，有蘿蔔，有發菜。大家一齊發橫財，祝大家日日都發橫財。劉姐祝各位新嘅一年2026年日日都咁健康，學劉姐咁快樂又健康又開心。大家記得訂閱劉姐興旺發啦！而家劉姐係將全部料放埋一齊，就係做呢個盤菜，係新年嘅盤菜啦。而家陣我哋係放呢個蘿蔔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大順，跟住呢個放呢個黃芽白1、2、3、4、5、6個黃芽白，溜，放腐竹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話大家一齊發。而家放豆腐卜，3隻團圓，豆腐卜啊團圓。雞呢係我哋新年一定愛嘅。放呢個雞，然之後放燒肉，3隻一齊生，3有限，放呢個包呢個豬皮。
呢個冬菇，呢個花菇好靚啊，放喺邊皮，中意切呢個發菜，大家一齊發食呢個發菜，盤菜嘅發菜，鮑魚就擠喺呢度。3隻、4隻、5隻、6大順啦。呢個放呢個龍蝦，呢個龍蝦。食咗燒蝦，大家呢個發菜，鮑魚，然之後放呢個菜，3隻、4隻、5隻、6隻、7隻、8隻，大家一齊發啦！呢個就係劉姐整個盤菜啦。大家食咗呢，新年就發橫財多啲，賺到多啲，缽滿，好似盤菜咁滿。食呢個蝦就燒蝦，而家呢個鮑魚，陣間我哋攞起煮啲汁。而家我係放咗葱頭仔、蒜頭米，我係罩好，之前罩好嘅。放一啲落去，跟住倒埋嗰啲鮑魚汁落去。頭先烚完嗰啲冬菇全部雞全部嘅料嘅湯，放啲蠔油，1湯羹，放啲蠔油，放2羹生抽。我不想咬它。放一湯羹咁樣麻油。OK。而家放啲汁落去。頭先嗰個蒸籠唔夠大，嗰個耳仔太大咗。婆婆換咗一個仲大啲嘅嗰個鑊頭。換到呢個，正話嗰個唔得，耳仔放唔落。而家呢個可以啊，咁啊可以啊。蒸15分鐘。蒸咗15分鐘咯，好咗咯，我哋個盤菜。好靚啊，蒸到。哇，好重啊！呢個就係婆婆整嘅盤菜，搞掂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劉姐今日整呢個盤菜，攞去蒸，我哋攞嚟蒸熟咗。而家哇好香啊！而家我試食呢個鮑魚啊，好靚啊呢個鮑魚。好腍好好食。大家中意劉姐咁樣整呢個盤菜，你哋都試下整嚟食下，好香。如果中意劉姐咁樣整呢個盤菜，你就俾一個 like 劉姐好歡喜啊！大家一齊發食蝦就燒蝦，大家歡樂喜就迎新年。OK， 拜拜。你哋吃飽飯未啊？記得準時吃飯啊！記得訂閱就唔會錯過婆婆嘅美食啊！拜。